聲。點啊？林少聰條屍仔要殺，但個終點今朝發現，初步懷疑係謀殺。仲有，你入去就明。點解套禮服會掛喺度嘅？咁恐怖！其實覺得個婆佢條友死得好奇怪。真係抄足你本小説。如果真係抄足嘅話，應該仲爭一樣嘢。咩啊？可唔可以開啲熱水啊 OK。真係無法完結的你們入邊嘅殺人橋段。我啱啱嚟到兇案現場嘅時候，再見埋條屍，都要做到我。個兇案現場報告點解咁奇怪嘅？你哋咪應該知道啲嘢啊！仲有塊鏡無啦啦會有字，究竟點解？塊鏡啲字係用番梘水寫上去，乾咗之後就會睇唔到。但係當塊鏡遇到蒸汽，啲字就會全部現翻晒出嚟。添 Sir 話同你啲小説一樣，咁即係話個兇手係跟住你小説嘅橋段去殺人啊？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等我驗完屍先。呢種割頭行兇手法同埋死者嘅姿勢，加上呢套禮服，直頭係阿 Sam 啲小説嘅殺人橋段咯。添 Sir，套禮服全部都係血啊！本小説有冇講到點解個兇手會掛一套染咗血嘅禮服喺兇案現場？本小説入邊個死者係一個富翁，雖然你有錢有地位，但係私底下做咗好多陰質嘢，可以話雙手染滿咗血，係一個着住禮服嘅人渣。個兇手抄得咁足，處心積慮要根據小説嘅橋段嚟到殺人，咁即係話佢係 Doctor Who 嘅忠實 fans，而且仲係一個變態嘅 copycat。究竟呢隻 copycat 嘅殺人動機係咩咧？係純粹為咗模仿，求其揾個對象落手啊？定係佢本身同阿林少聰係好大仇口？嗱，我頭先上嚟嘅時候見到樓下有實 Q 又有閉路電視，而林少聰嘅身形有咁健碩。如果個兇徒要求其揾個人埋手，應該揾個容易對付啲㗎。咁即係話我哋應該針對揾林少聰嘅仇人，而係 Doctor Who 嘅忠實讀者。但係阿 Sam 冇成立書迷會，咁我諗呢單案嘅調查範圍會好大。Madam，屋苑出面有料到。頭先我問過死者隔離鄰舍嘅口供，佢哋話今朝翻工嗰陣已經見到林少聰架車泊咗喺呢度。係佢架車嚟。咁點解佢唔將架車泊喺自己屋企嘅停車場，要泊喺呢度咧？仲要泊成咁？會唔會係兇手自己揸出嚟，求其泊低就走？覺得嘅。咁點解要放晒車太太氣？呢條胎唔係俾人放棄嘅，應該係俾啲尖嘢吉穿。但係如果真係個兇手揸架車出嚟，點解佢唔泊低就走，仲要吉埋四條車胎啊？或者個兇手想故弄玄虛？其實現階段仲有好多可能性，譬如我哋仲未知道揸架車嚟呢度嘅同破壞架車嘅係咪同埋一個人做，甚至乎係林少聰臨死之前揸架車嚟呢度都未定。咁我去問一問屋苑嘅保安。添 Sir，我睇過車嘅周圍同埋車底冇咩發現啊！啲證物可能俾人抌咗喺草叢或者垃圾桶都未定，我哋周圍揾下。我分頭做嘢。添 Sir，揾到個雪插啊！會唔會就係用呢個雪插嚟插穿條胎嘅咧？攞翻去化驗啊，睇下有冇車胎殘留落嚟嘅物質。哦。Sir，點啊？想跟你 check room，你過嚟睇下。你老友判官又出現啦。死咗一個林少聰，又有一個李國維，呢啲人渣全部應該殺，唔應該俾佢哋留喺世上害人。佢都幾語無倫次㗎嚇。社會和諧，有賴法治，絕對唔應該濫用私刑，
喂，咁快彈翻嚟？廢話，就係法律搞唔掂呢啲人，所以先至要出嚟替天行道。呢幅畫咁熟口面嘅，喺邊度見過啊？係喺我本你嚟死亡還剩60秒其中一張插圖，裏邊個衰人因為法律制裁唔到佢，所以最後佢係俾電死。呢個判官嘅言論咁偏激，阿 Sam，你係咪有責任應該同呢個 fans 傾下咧？你覺得林少聰單 case 同呢個 fans 有關？我唔敢話有關，但係我覺得呢幅畫好似一個死亡預告咁。我唔希望再有第二單 copycat 嘅案再發生。喂，有屍體發現？地點？天神不得夫，死者叫李國偉，係個朋友上嚟揾佢，發現佢死咗，條屍喺入邊。Sam，你睇下。睇嚟真係有 copycat 模仿你啲小。Sam，你睇下。睇嚟真係有 copycat 模仿你啲小説橋段殺人。唔該。死者大部分嘅皮膚都出現瘀黑，雙眼突出。左手嘅手背同埋掌心都有個圓形嘅傷口，中間同樣有個窿，附近嘅皮膚已經壞死，其中有部分嘅皮膚出現水泡，應該係俾電通過身體而出現嘅電流斑。初步估計應該係俾電死。但係個電話嘅電壓咁低，冇理由電得死㗎。呢個佈局嚟嘅啫，個兇手真係有心模仿古采妮啲小説嘅佈局去殺人。真正嘅殺人兇器係呢條電線。呢條電線俾人故意整斷，就兇手將佢綁喺死者手上面，將佢電死。大人正常係唔會坐喺度就咁俾人電死嘅喎，更何況死者根本冇俾人綁住添。咁會唔會好似林少聰單 case 一樣？佢係俾人喺杯酒度落咗眠藥，先冇反抗能力。呢杯啤酒可能幫到我哋。死者嘅肝溫係攝氏32度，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0點到12點鐘左右。個兇手做咁多嘢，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想將兇案現場做到好似你本小説《你離死亡還剩60秒》嘅兇案場面一樣。我哋幾個本來喺阿維屋企打緊麻雀嘅，大概7點零鐘啦，忽然之間佢又收到個電話。喂，咩記者啫？你嫌信知道插波唔夠啊？誒，收線啦，唔好同佢講啦，快啲！咁啊有得傾啊！喂，有得傾，等陣。OK，好，陣間。是但啦，啊！咩料啊？真相週刊嘅記者啊，問我有冇感人古仔爆，有就幫我做專題訪問，仲有幫我申請埋救濟基金。哇，咁筍！佢話陣間10點鐘啊上嚟呢度做訪問啊。使唔使咁夜啊？咪咯。咁佢話多嘢做，我冇計㗎。最緊要有錢啫嚇。喂，咁16圈點搞啊？咁係喎，你燒唔切啊而家，到時差唔多夠鐘，你咪落去食宵夜啦。總之1個鐘頭佢乜都問晒㗎啦。
我 call 你哋上嚟再打個。好，我哋食宵夜食一個幾兩個鐘頭，阿維又冇聲氣，打佢個電話又冇人聽，我哋咪上嚟揾佢咯。咁你上到嚟有冇見到嗰個記者啊？冇喎，我一上到嚟啊，見到阿維屋企烏燈黑火，敲門啊冇人應，撳鐘又冇聲，咁我咪喺個窗口望下睇佢咩事咯。我一望，我一陣窿味撲埋嚟，咁我咪報警咯。咁你有冇留意到附近有咩可疑嘅人啱啱離開？冇喎，我一報完企人企喺度等你哋啦，你哋嚟到我先知道阿維電死搞到跳掣，係你哋嚟到先搞掂咗。頭先10點鐘到啦，有個記者嚟揾阿李生，佢有登記㗎。嗱，你睇下。咁你有冇問過個記者攞身份證對過㗎？不嬲啲人入嚟自己登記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睇翻今晚全晚嘅閉路電視錄影帶。呢個記者全程耷低晒頭，驚死影到佢個樣咁。停一停，翻轉頭少少，就呢度。佢件衫勾住咗嘅，可能有纖維留咗喺度嘅，攞法證去睇睇。Yes, madam。我去真相週刊嗰度 check 過，佢哋話冇派過記者去採訪過李國維，嗰個假記者登記嘅身份證號碼都係假嘅。咁呢個假記者應該就係我哋要揾嘅對象。現場除咗死者李國維嘅指紋之外，其餘嘅都係佢啲朋友同埋佢阿媽起審嘅，冇乜可疑。樓下接待處揾到嘅衣物纖維，法政部嗰邊 check 過，只係一啲好普通嘅質料，幫助唔大。李國維就係地踎爛仔，林少聰係年青才俊，根本兩個世界嘅人。但係佢嘅死法咧，都一樣係咁古怪，同埋大家死之前都接觸過一個神秘嘅女仔。根據法證嘅報告，佢哋兩個死之前都食咗同一牌子嘅安眠藥。仲有佢兩個都俾人揭發做嗰啲衰嘢，一個教唆老婆同埋個仔自殺，一個就不孝同埋間接害死自己個阿媽。唔單止咁，殺死佢哋兩個嘅兇手，殺佢哋嘅方法都係跟足古彩妮小説入面嘅橋段去做。但係咩人會做呢啲咁嘅嘢咧？我哋而家淨係知道，可能係一個後生嘅女仔，身高大概165 cm， 身形瘦削，對古彩妮嘅小説係好熟悉嘅。至於兩單 case 嚟睇，好可能係一個 copycat 做嘅連環謀殺案。咁即係話，兇手未必會就咁收手。我幫你抌洗垃圾啦，唔該晒你，丁丁。咦？呢個女仔好 cute 啊，梗係你嚟㗎啦。呢兩位梗係你爹哋媽咪咧。不過佢哋咧已經過咗身啦。Sorry 啊，唔緊要。唉，丁丁啊，我陣間咧約咗朋友喎。咁我唔阻你啦。不過記住啊，你走之前一定要約埋我同阿 Sam 啊，到時我哋再傾過啊。梗係啦。我真係論盡啊！點解會有對高踭鞋嘅？哦，對高踭鞋咧係我發生意外之前買㗎。不過我諗我呢一世都冇機會再着。我好中意呢對鞋㗎，所以咪留為紀念咯。喂？係啊，我而家咧有朋友喺度。呢批都係今季嘅新款鞋嚟㗎，尤其係呢對，上個月先至啱啱到，顏色又 sharp， 好襯呢位小姐嘅喎。唔係喎，鞋底嘅香口膠未硬化，應該係呢幾日着過㗎。點解你又咁聰明啊？做得埋點啊！哇！搞乜鬼啊！咁冇手尾嘅，本相簿用完唔擺翻原位都有嘅，真係。唉！本相簿擺咁高嘅咩？唉，啲相簿就唔係經常用，咁啊擺高啲咯。好，齊數，豬就可以攞去停車場啦。我幫你手。Sam，麻煩你轉頭咯。好得好。呢本呢係居人社近期活動嘅相片。之前我咪坐輪椅嘅，我
動範圍只係得4尺乘4尺咋，想多啲都冇啊！係咪天上叫你嚟試我㗎？佢已經知道啲人係我殺嘅。喂，每日 Sam，我而家小柔 office 傾緊單案，我同小柔都懷疑 Trace 有問題。我都覺得有問題，我發現到啲嘢。Sorry， 我電話入去等等啦。喂？咩殺人啊？我咩都唔知啊！我就係想知道點解你明明行得翻，仲要扮行唔到啊？添啊，丁丁同 Tracy 喺埋一齊，我怕佢會有危險。我而家撳個3人會議俾你聽。我所做一切都係為咗 Sam 哥咋。咩事？一齊聽。我喺澳洲做手術，第一次的確係失敗，後來醫生話可以再做多次，點知第二次真係成功㗎。我話俾 Sam 哥知，係因為佢一直好錫我，好關心我。我可以過澳洲做手術，都係全靠 Sam 哥咋。佢對我手術期望好大㗎，我唔想令佢失望，所以我冇同佢講做第二次手術。我甚至乎佢，話電腦壞咗，成個月都冇同佢通訊。但係後來我手術成功咗啊！我諗住俾個驚喜俾佢，但係點知嗰日佢拖住你出現，佢個樣好似得到全世界咁樣。嗰一刻開始，我已經知道我行唔行返根本對於佢嚟講完全唔重要。我真係好想佢一直咁樣關心我、照顧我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好驚佢知道我行得返，就唔會好似以前對我咁好啊！所以我選擇咗扮跛。咁同殺人有咩關係啊？佢哋全部都係抵死㗎。Sam 哥都係咁講㗎。大家聽住，即刻停晒手上做緊嘅嘢。阿嬸，拖其他人出發，停車場 stand by。知道咩㗎？我哋而家即刻去 Trace 屋企。Yes, sir. 林少聰拋妻棄子，唆擺佢哋去自殺。李國維虐待阿媽，逼佢跌死喺天橋底，佢哋全部都係人渣，全部都死有餘辜㗎。所以你就用阿 Sam 小説入面嘅殺人橋段去殺晒佢哋？梗係啦，我要向 Sam 哥致敬，唔單止我憎嗰啲人渣，連 Sam 哥嘅 fans 佢都係咁講，就好似判官咁。佢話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佢都會殺晒啲人渣。嗰日喺皇庭商場裏面，我好想見下判官，但係估唔到，原來係你哋整出嚟嘅陷阱。好彩我冇中到你哋嘅。原來你就係嗰個老人家，咁即係所有嘢都係你 plan 出嚟嘅啦。所有人都係你殺，但係點解你要殺阿 Mon 啊？關阿 Mon 咩事啊？害死阿 Mon 嘅唔係我。係你哋個 team Sir，咁我俾佢聽我唔見咗嬌人寫嘅狗徽章，佢就開始懷疑我。如果真係有人開櫃桶偷嘢嘅，點解唔偷啲貴重嘢咧？有 MP3 都唔攞個徽章？我即刻諗起幾日之前，阿魔曾經上過我屋企，俾佢摷到我頂 cap 帽，仲話好中意個舊徽章添。佢掠咗我好耐，想問我攞，但係我都冇俾到佢。梗係啦，萬一俾阿魔帶咗出嚟，又或者俾 team Sir 知嘅話，以 team Sir 咁精明，一定會查出真相，到時咩都穿晒。但係阿魔係你個好姊妹嚟噶，你咁都實得落手嘅？我都唔想咁做噶，但係佢竟然激嬲 Sam 哥，係 Sam 哥親口話對佢失望噶。你話翻浸個鹹水叮叮啦，我死我都唔想再見到你哋啊！自己做錯嘢都唔肯認，我對佢好失望。Sam 哥咁好人，佢好少咁樣講嘢。佢咁講得出，阿 Mon 一定係抵死。而且你個天整定，佢辭咗職之後，屋又搬埋，電話又改埋，基本上個個都揾唔到佢嘅。
但係佢竟然主動打俾我。喂？喂 ，Tracy， 阿 Mon， 我好悶啊，等我嚟陪我啊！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喺西貢咧租咗間村屋。咁你講個地址俾我聽啊！所以嗰晚我即刻趕去西貢度揾佢。點解你行到嘅？有啲嘢咧唔方便喺度講啊，不如去你度一路飲一路講啊！行啊！入到村屋之後，我趁阿 Mon 入廁所嗰陣，就靜靜雞放咗啲老鼠藥喺啲紅酒度，然後你俾阿 Mon 飲，等佢死咗之後，口吐白沫咁樣瞓喺梳化上，你就抹走你留喺酒樽、玻璃杯同膠樽上面嘅指模，然後套翻阿 Mon 嘅指模上去，跟住留低頂新 cap 帽，將2件命案嫁禍俾阿 Mon。你又驚破壞咗阿 Mon 喺手機上面嘅指模，所以用原子筆喺上面打短信，扮係佢 send 遺言俾阿 Sam。你照足阿 Sam 本致命短信嘅情節，佈局成為阿 Mon 畏罪自殺。Sam 嗰個設計係完美，佢係我嘅腦，我係佢隻手，我要幫佢實現惡有惡報嘅遊戲規則。你錯啦，你根本就係歪曲咗阿 Sam 嘅意思，我冇錯。